Smile, though your heart is aching. Smile, even though it's breaking. OK, 開麥大貓。阿東行，今次有啲乜嘢匯報下咧？匯報就星期六嗰個禪空識班嘅聚會，教嗰個觀像法咧，就要希望啲同學，即如果有買咗藝術品嘅咧，就爭取嚟比較深奧嘅。大家網友同啲同學有人發過咧，我有一個作風嘅。我每逢做一個動作或者講一啲嘢咧，就冇尾嘅。開班一堂收五季，教你阿媽係女人，你嚟報名就報名，交錢就交錢。個理由點解咧？你懷疑唔夠膽輸嗰筆學費咧，你都入唔到個門。以前我哋祖師大家上網 search。真係修行咗三年，咪得噶啦！你走上天考考你試啦，你天台咪跳落嚟得啦咁。你唔係啊，大佬死人噶嘛？有冇睇過啲掌故啊？啊！啲我哋嗰啲師承，你連個膽都冇，一跳落嚟咁就自己凌空嘅。所以我哋喺呢套學問咧，好犀利嘅。好啦，你學我哋嘅嘢，你連嗰個輸嗰三幾萬蚊學費都輸唔起嘅人，咁驚嘅你都唔使賭啦，個社會係咪啊？都唔係人才，夠膽贏一半啊嘛，係咪？輸幾萬蚊都輸唔起嘅，咁呢啲邊係人才啊？係咪？到你有錢，咁你點何德何能捨得捐一二千萬、幾百萬去做社會工作啊？你都唔係呢個材料。輸得起你都冇膽，你都唔敢輸。呢啲人咧，佢揾到錢咧，佢唔會有嗰個大氣咧做世間事事嘅。佢唔捨得抌得低，冇膽，亦都好難發達嘅。冇膽啊，冇膽點發達啫？你唔買咁啊，冇得中噶啦。所以我哋咧有一啲咁嘅技巧嘅。第二樣咧。我哋嘅作風咧，通常好少話，譬如你買藝術品咧，我講咁多嘢。嗱、啊，你買咗咧又有得保佑，買咗咧又有變乜嘢，又會變唐卡，唐卡之後咧，啊，又有個港姐明星簽名，我又簽名又點點，又係乜乜物物搞一大堆吸引嚟買咧，呢啲又唔係我哋作風嘅。你買完，慢慢慢慢咧，原來咦超值喎、哦，又多咗喎、哦，等於佢訂嗰啲肉卡心經都係咁啊，你都唔知係俾咩嘢你。初初萬二，而家萬八，有啲二萬八添。啊，到而家你買咗，攞咗喺手，一解俾你聽。而家今日咧，有啲人嚟攞啲咧，起碼挑三四塊。如果你叻仔咧，挑剩面頭嗰陣，其他嗰個挑出嚟咧，解開兩塊咧，又做肉牌肉扣咁啊，你賺咗嗰個成塊石刻賺咗嘅。好啊，咁今日啱一個網嚟探我咧，我係啊，嗱數係咁計，你可以做。但你冇咗一樣嘢，冇咗嗰種氣魄啊嘛！即係我主人，我揾個翡翠石咁厚嚟刻擺屋企，我就話俾你，我有呢個氣勢。喂，如果你諗計諗到要咁樣界開嚟，界埋嗰兩塊嘢去賣唔賣咧，就撲街啦！大吉利是，即係窮到窿屌你啊！你明唔明啊？你界咗出嚟，咁你賺多幾萬咯？你用一塊派完風筆仲擺喺度，冇變嘅，最多千塊嗰啲有木板嘅啫，鐵板柱一樣咁靚，一樣咁靚。你又賺咗另外兩塊咧，可以做玉扣，做嗰啲花件。但呢個人咧係好難發達嘅。你賣咗你嗰個氣魄啊嘛，擺出嚟個氣勢唔止值嗰十幾萬蚊，係嘛？咁你打爛咗做，你拎翻我都會同你做喎。做完同你賣咗，俾翻錢你就得。就睇下你有冇嗰個氣魄嘅量度。死數嚟嘅，計到嘅。我而家成三四塊咁厚啊嘛，你界開佢咁啊，多咗出嚟咪可以做料咯。所以係好深奧嘅，同埋我哋乜嘢都冇講嘅，冇話講嘢吸引嚟買。第二，因為有啲人講啲機咧，就今日講嗰啲空氣淨化機咧，佢哋啲網友自己講嘅。
我唔講噶，因為你唔識嘢嘅，我亦更加唔會講啦。我寧送你一匹布，我唔會俾一條路你行噶嘛。我唔會俾你思想上俾一個你路，等你成世懵閉閉。所以嗰啲機咧，佢哋嗰啲空氣淨化機啊、啲水機咧，而家多咗人咧認識啦，因為佢哋過用咗之後咧，佢連我啲屋企隔離左右養狗啲味都冇咗嘛。即係隔離養嗰啲狗啊，好古怪噶。隔離鄰舍佢行嚟行去，嗰個坐 lift 又有味，嗰個走廊嗰個 lift 位嗰度咧都有啲狗味噶。佢擺個部機，啲人都哇冇咗，真係冇咗。因為呢啲要實踐嘅。你挑龍挑鳳去點人咧？呢、這個係唔係生意嚟嘅？所以我喺以前喺商場做生意咧，到我喺中國喺世界上做生意咧，多數係講咗做，唔都唔講嘅好少。做咗出嚟，我知道話呢、這個人真係有能力。我哋搞亞龍基金喺會展中心嗰時，阿方姐有冇參加？有啊，幾大陣仗？就嗰時阿部長睇到我哋嗰個能力啦。咁多個國家嗰啲部長嚟，啊又有過去嘅總統，係咪啊？都冇亂到噶嘛，搞到咁大個場面喺會展六十幾七十位啊，大佬！同埋佢嗰啲行眼政要嚟噶嘛，即係佢咧就睇到你嘅工作能力。交朋友都係，你識朋友識做生意，講到天花龍鳳嗰陣，你一定要小心嘅。佢真係有真材實料嘅人咧。他是用那個行為讓你去看到他的能力，是不會說那麼多花話。希望大家爭取來上課，如果未有玉牌呢，可以跟方太說訂了那個，不是，沒有那個藝術作品，你可以訂了，訂了，給了錢，到時星期六呢，你可以拿到的了，因為我今天特別做多了一些，就給有些人呢，他或者走了雞的。嗰、那個理由點解咧？咁點解有啲人唔係時空識班而買咗藝術品又冇呢一課講咧？係兩套嘢嚟嘅，呢套咧比較係適應而家練緊時空識班嘅人用嘅，佢已經有企啦，有練功啦，定啲啦。好啦，遲下有可能我會睇下有幾多個人係冇參加時空識班而買咗藝術作品，我會另外。再開一個咧，講第二種程式嘅，因為好多層次噶嘛，喺個修行練功上都好多層次嘅，啊入門版、敲門版，係咪啊？登堂入室係咪一層層大佬？你上去睇下佢好似好微細。咁另外我哋嘅木方班咧就繼續報名，咁啊海外嘅函授班咧，嗰、那個時空識班海外班咧就有啲嘅，我都同佢直接通咗電話噶啦。有啲學生咁啊，希望佢哋自己同阿陳師兄咧就跟進，有咩明嘅咧就問我。好啦，如果香港嗰個時空識班咧，我哋打算咧喺三幾個月後咧再會開。如果有人報名嘅話，咁啊，如果有啲同學學得好嘅，最好同我介紹俾啲年青人。上年紀嘅無謂叫嚟啦，年輕人使嗰幾千蚊，佢學到佢一生人受用嘅，佢嗰個觀念啊，各方面啊。個體能啊，希望佢嗰啲十幾歲到廿歲嗰啲多啲介紹嗰啲小朋友嚟。我哋中國咧人咧要有翻啲精英嘅，啊，講到精英分子咧，點解咧？如果你冇精英咧，係好大鑊。咁啊，點為咧？有啲咩精英分子嘅嘢？要噶，要訓練嘅，訓練嘅。因為而家你佢美國已經咧啲精英一路衰落緊嘅。他們已經是衰落緊㗎啦，嗰啲人才啊，係好亂龍嘅。你唔信，你真係領事館查下佢哋個工作程序。好啊，講起美國咧，我哋上次講咗話美國啊，嗰啲世界性啊，啲歐美國家啊啲問題啊，有啲人就成日聽我講話，你中國係好窮喎。咁有個朋友問，喂，你成日都話中國係嗰個好窮國家㗎，唔係喎，有成幾萬億美三成三萬幾四萬億美金儲備喎，仲窮。咁啊，啱啱有個朋友。是那個給了資料我的，即我手頭上有些，但沒有他那麼完整的，我也有，他就好將我們手頭上的資料整理了，
真相是什么呢？真相就是中国是倒赚了7500亿美金，差美国。点计的条数？这个数是1911年的，而家应该不止了。嗱，嗱，呢个真相，我哋整理咗资料出嚟，即系话你嗰个储备冇晒之外，你仲要揸人成过万亿嘅而家美金啊！你唔好当自己真系有钱，点解会搞到咁咧？点搞噶？法新社统计，然后而家讲系2011年嘅，而家呢个我所讲嘅数据咧系2011年做出嚟噶，系做到2011年嘅啫，啊！法新社統計中國外匯儲備在2011年超過32億美金，高過日本的萬幾億的美金，它是世界第一的。但中國銀行買了美國1.3萬億債券、3000億美金的美國企業企業債、1000億美金左右間接投資的。而民計啊，投資移民都未計落去。好啦，中國咧包括政府基金、企業、個人對美國嘅總金融資產咧就17000億美金，但美國對中國金融資產有飛機同埋設備租任合約咧800億美金，股票咧有3900億美金，咁美國直接投資大約咧係16000億美金。啊！喺嗰個創投同埋流入熱錢咧，就大約3800億美金，夾埋咧就24500億美金。好啦，中國同美國之間嘅金額資產值抵消平衡後，美國對中國咧有7500美金嘅對金融淨資產，變咗咧就中國對美國淨負債咧就7500億美金。剛才的數字是用一個市值法，一個國際會計的準則，估算中美兩國之間的資產負債狀況得出來的，真的很可悲啊！一些不明底細的中國人還在沾沾自喜，還以為中國現在是世界上最大的債主。好啦，中國對美國淨負債7500億美金，呢個數值只會多唔會少，只會越嚟越多唔會越嚟越少，即係話今時今日咧係唔止嘅。同埋呢個數據咧係冇計入因為移民而產生發生咗資產所有國嘅轉移喎。美國最大嘅一筆外匯儲備就係移民或者即將移民美國嘅中國富翁。中國的官員、富二代、官二代、富三代、官三代，中國對美國負債7500億美金這個數值，例如在中國某一幅布斯版富豪在中國他擁有資產50億，他和家人事實上已經移民了美國，他的個人和家庭在中國的企業資產按國際會計準則應該計入是美國對中國的資產，中國對美國的負債。此外，因為技術上難以識別，所以他沒有計算計算。第一，飛機和設備的融資性租賃，如果你坐中國航空公司的航班，無論你是美國駐華大使駱家輝或者中央電視記者呂成剛，無論你坐的國航、東航、南航三大國有海航、深航、下航三大地方，或者是坐春秋吉祥呢啲民營公司嘅航班，無論你坐嘅係空客、波音，亦或巴西航空工業公司所出產嘅 E190，你有60%嘅可能係坐喺一架所有權歸美國所有嘅飛機上邊，即係話中國而家咁多飛機啊，冇架自己嘅，知唔知啊？租翻嚟嘅。中國的航空公司引進飛機70%到90%都是通過融資性租回來租用的，而這些美國公司又佔有其中90%以上的股份，在中國引進1600架飛機中有近1000架是租用美國通用 AIG 這些飛機租賃公司的飛機的。
除了飛機，還有輪船、海上平台、大型和成套的工業設備。美國的金融租賃公司在中國約有800億美金的資產，800億美金的資產呢，比較中國擁有15000億美金的國際企業債呢，比較美國擁有中國龐大的金融資產呢，只不過是個零頭而已。為什麼會將這個呢擺在第一條呢？因為到現在沒有一個人搞得明白，為什麼中國有錢買10000多億，息率不夠 2.5% 的美國國債，但是沒有錢買飛機呢？要浪費到高達百厘息的息率去租美國飛機呢？這個令人解不通的，就是那些這麼有錢，我為什麼不買？我只是租給那麼高利息呢？好了，用中國通過美國 AIG 公司引進一架空客 A330 的飛機為例，你看它表面上呢怎樣扭曲中美兩國的國際收支表，看完呢包你笑甩的大牙。打連這架歐洲製的 A330 是2億美金，門艙飛機翼固定接頭的零件是中國西非哈非出口的，貨值只不過200萬美金。這樣在中國和美國兩國的國際收支表上就會出現以下一個情況：美國貿易赤字增加了2億美金，因為這架飛機是賣給美國的 AIG 公司的，最終的購買合同和付款的空客都是美國 AIG 公司計了入去歐洲對美國的出口。好了，中國貿易順差呢多了200萬美金，因為它向這個空客出口呢艙門和飛機翼的接頭的零件。第二，外匯儲備和國債，中國呢少了支付飛機的貸款，外匯儲備呢就增加了2億美金。此外呢，這2億美金呢就買了美國國債，美國欠中國債務呢就多了2億美金了。在中國航空公司機隊擴張和擴張形式改變之前，飛機金融租賃規模越來越大，中國引進的飛機越多，美國的貿易赤字和國債就越多，這種扭曲中美國際收支現象的狀況就不會扭轉的。第二，講股票。2011年8月初，國際金融市場有個消息，美國第一大銀行美國銀行資本充足率不夠，需要在金融市場上籌集資金。個消息一傳出，中國建設銀行 H 股股價應聲暴跌，6個交易日跌了20%，淨喺8月9日一日咧就跌咗7.3%。喺建行股價帶動之下 ，H 股 A 股嘅銀行板塊、恆生國際指數同上證指數大幅下跌。咁究竟美國人缺錢關建行咩事呢？原來咧，因為美國銀行咧係建設銀行嘅第二大股東，最多嘅時間擁有建設銀行19% 嘅股份。建設銀行咧就係美國銀行嘅搖錢樹。美國銀行需要錢的時間就會出售建行股份套現，短短5年多，美國銀行在建設銀行身上賺了2000多億，你想想那個利潤多厲害。在香港聯交所的公開資料可以查到，無論是工行、建行、中行三大行，中石化、中石油、中海油三桶油、移動、聯通、電信三大電信，另外加上中煤、中鋁、中國神華啲資源性嘅企業，中國各種壟斷性嘅國營企業，各行各業嘅龍頭企業，喺十大股東中，差唔多一半咧係美國嘅企業同埋基金。高盛喺工行，美國女公司喺中國女公司，美國人用美金買中國企業股票。中國賣股票收美金，再買美國國債。
直至2010年底，美國企業同基金同埋個人投資者擁有中國 A 股嘅股票價值咧1000多億美金，喺香港上市 H 股股票價值咧係大約2000億美金，喺美國上市嘅中國企業股票價值咧係300億美金，合計咧3300億美金。喺2010年底啊，直接投資。如果話股市係實體經濟嘅晴雨表嘅話咧，至到2011年11月1日，美國股市係全球石果僅存嘅幾個仍處在牛市形態嘅市場之一。在上世紀1980年代開始，美國限制本地資源的開採，甚至在海外線150里範圍內的海上石油都禁止開採。同時，美國將個製造業外判到中國和其他的發展中國家，用其他國家的資源、勞動力為美國製造商品。他們自己美國將資源留在地下，將污染就留給中國。美國因為這樣就出現了巨額貿易的逆差，儘管在30年間，直至到2010年底，美國累計出現了27000萬億美金的對外金融淨負債。在美國商貿部經濟分析局2011年6月28日發布的數據，根據財博彭博財經報道告，美國巨額的負外直接投資產生大量利潤。為了避開美國稅，標準普爾500企業沒有匯錢回美國母公司的利潤高達2萬多億美金。僅僅美國企業為了避稅而滯留海外的利潤就足以抵消美國全部對外金融淨負債。這個就是美國人發起要佔領華爾街運動的主要原因。亦都正是如此，你可以看到無論是2008年的美國次貸危機、2011年的歐債和中國債貸危機，美金和美國國債都成為全球資金追捧的避難所。咁究竟美國對喺中國直接投資嘅價值值幾多咧？喺2011年上半年，可口可樂喺中國生產咗賣出超過240億樽水，有冰露、水心活同埋茶、雀巢茶爽、茶園工坊果汁、汽水有可口可樂、雪碧、醒目、芬達嘅飲料，全年嘅銷售咧大約係500億樽，500億瓶啊！經過近年高速兼擴張，可口可樂和百事可樂已經坐穩了中國市場的頭二把交椅，兩個樂每年在中國市場實現的淨利潤是30億美金以上。根據兩個樂的平均10倍市盈率計算，只是可口可樂和百事可樂在中國資產價值就超過540億美金。美國在中國最賺錢的企業不是英特利、不是微軟、不是蘋果、不是思科這些高科技的企業，亦都不是可口可樂。在中國最賺錢的美國企業呢，可能是銷售漂柔、海飛絲的洗髮水、舒膚佳、護舒等的衛生巾、邦寶適等的嬰兒尿片、吉利、百靈等的剃鬚理髮品、玉蘭油的護膚品、佳潔士的牙膏、碧朗泰積的洗衣粉、金霸王電池、五花八門的消費品的全球最大日用品公司，就是寶潔公司。你看看美國有多少企業在中國佔據龍頭地位，看美國的品牌和消費方式如何滲透到每一個中國人裡面，看到中國人瘋狂搶購蘋果手機 iPad 的產品你就知道了。現在 iPad 和 iPhone 很多的，它 飲品的有可口可樂、百事可樂，零售業有 Yoma、 安利，汽車有通用和福特，餐飲業有麥當勞、肯德基、星巴克、披薩克、德卡士、快速消費品有寶潔、家樂士、強生、舒潔、亞方、亨氏、高露潔、百威、
體育用品同服飾咧有呢誒有耐卡啦，同埋康威啦，服裝咧有 GAP 啦、貝納通啦、CK 啦、駱駝啦、Lee 啦、Coach 啦、花花公子啦、達斯卡啦、聖托羅啦、卡士啦。電子同其他消費品咧有蘋果啦、英特利啦、惠普啦、Dell 啦、富士斯諾啦、三 M 啦、迪士尼啦、衛視啦等等等等。可以咁樣講，喺美國每一個商場嘅每一個角落咧，都有中國代工嘅商品。而喺中國咧，大街上咧又到處咧都有美國人嘅商店。每一個商場咧，每一個角落咧都有美國牌子嘅商品，用中國嘅資源喺中國製造，賣翻俾中國人，賺咗最大頭嘅品牌同埋營銷價值。美國標準保險500企業在中國的分支每年就用這個方式在中國賺取了超過800億美金，根據14倍的歷史平均市盈率，它在中國資產價值約11,000億美金，加上其他中小企業在中國投資，美國企業在中國擁有的資產價值高達16,000億美金。第四，創投和熱錢。中國有一班產業群咧，係依賴美國嘅創投基金發展嚟嘅。呢個咧就係互聯網產業啦。淨係美國國際數據集團一家就投資咗喺騰訊、攜程、百度、首房、當當、同程、威下、土豆網、瑜伽、漢庭呢個200多家嘅企業嗰度。目前活躍喺中國嘅美國創投基金嘅大約咧有200億至300億美金嘅規模。呢啲風險投資基金咧，投資是處於起步階段，迅速增長的公司，等到公司發展壯大或者 IPO 上市後，他就會賣出所有的股份，往往他所得利的是幾倍和到幾十倍的。而接他們賣出的股份多數是用美國為主的各類基金，目前以兩倍原始價值計，美國創投基金持有中國新型產業企業的股份的資產值不少於500億美金。在中國30,000億美金外匯儲備中，不夠20,000億是歷史性的進出口順差、投資、勞務、僑匯、黃金、生產等的結餘，10,000多億是國際的熱錢。這些熱錢是攪亂了地產期貨，甚至參與高利貸、農產品炒作，更多就是兌換人民幣賣給中國央行，讓中國增加外匯儲備買美國國債，熱錢就穩賺人民幣和美金息差和匯差。中國央行直到最近才承認在外匯儲備中有熱錢的存在。這個地球上熱錢邊個最多？美國，因為美金在國際儲備和國際結算中的地位和需要，美國大開印鈔機，大量的美金注入美國的金融系統，進入了流向全球，不理你什麼膚色，國際金融大鱷小鱷多數都是美國人。在國際金融市場上流穿的熱錢多半是來自美國，由於香港和台灣炒家的存在，流入中國的熱錢僅有三分之一來自美國，資產值約3,000億美金。美國最大的一筆外匯儲備，上面剛才講的四種加起來，美國對中國的資產總值是24,500億美金，相當於美國商務部經濟分析局在2011年6月28日發布的美國對外金融資產總值23,150億美金咧，呢個官方數據咧嘅11%，同中國喺美國外嘅全球經濟規模嘅份額相當。同中國作為全球投資的主要引進國的地位相比，比例是偏低的。再次總結得出個結論，中國和美國之間的金額資產互為抵消平衡之後，中國對美國淨負債在2011年計是7,500億美金，沒有儲備啊，這個數值只會多不會少，只會越來越多不會越來越少。這個數值沒有計入因為移民而出現的資產所有國轉移，加上美金國際結算的地位，美國狂印鈔票，中國30,000多億的外匯儲備將繼續縮水，
美國咧係玩金融高手，如果中國政府唔能夠正確應付，充分利用美國嘅金融危機，成功轉型經濟，帶動內需，強化人民幣國際化地位，否則遲早會被美國拖垮玩死。嗱，咁啊，詳細啲講一次呢啲資訊，因為好少人清晰嘅。哇！中國幾萬億儲備喎，等於有啲香港人佢將定期存款咧1000萬，但我喺銀行透支咗1500啊嘛，佢就係俾張定期存款你睇啊嘛，佢爭嗰度冇同你講啊嘛，咁你當真係有錢咩？啊！咁嘅問題就係啦。嗯。呢個錢嘅問題咯。話有中間人開價3億嚟袋住先喎，我都袋住先啦。如果開價3億。咁你冇人揾你嘅，係嘛？3000萬都袋住先啦，唔好話3億啦。3億我仲袋住先。呢啲啊搞笑新聞嚟嘅啫。如果真係做呢啲咁嘅台底交易咧，就唔會俾你咁大落大沽噶啦。究竟佢係想你啲人袋啊，係是真定假咧？好啊，如果假嘅咁啊搞笑啦。如果真嘅話咧，佢咁樣講咧，即係話佢冇計啦。你俾錢人都唔識俾，係咪啊？我話如果有啲議員真係夠吉屎又唔同喎，嗱我做咧就一定袋啦。如果俾1億我就，同埋袋得好光彩嘅。要向喂我向啲選民問過啦，選民話咧你真係可以袋住先啊啲錢，同意啲錢啊袋住先啲錢啊，唔係袋住先個政改啊。哦。政改係繼續抗爭，嗱我袋咗翻嚟咧分俾你一半。我有30000個選民嘛，我拎一半出嚟分曬，啊，日日搞大食會，個個有份輪流食，啱唔啱？我袋一半啦，我要破壞個名聲啊少少，但係我講條好大道理嘅，我向我選民負責，而家選民叫我收個1億元咧袋住先啲錢，咁我繼續袋，但係啲選民咧又叫我繼續搞抗爭，咁我繼續搞抗爭，咁咪點咯？我向選民交代啫，我唔係向你全香港人交代。我個區嘅選民，咁你真係搞個諮詢大會咪得咯？名正言順去代，嗱呢啲係做政治家咧有呢、這個。咁啊，阿爺又開心喎，咁你咧我又做嘢，我收你錢，我真係真係投你贊成票啊嘛，吹啊，吹啊！屌你咪投我票，你講我咩啫？我喺九龍西嘅，我咪同九龍西選民交代咯。我開個選民大會。嗱，幾時喺球場？你哋嗰選民就嚟，你唔嚟咧就當你支持我咁做啦，咁咯，係嘛？你唔嚟開會嘅，咪當支持我袋住先啲錢咯，話袋1億啦。你咧叫黃毓民袋撚咗好過啦。咪咯，有3億咁樣袋。係啊，但係你袋唔袋咧？佢都死喎！佢買票過唔過咧？嗱，講起嗰個咩嗰個南航啊。南航咯。誒黐埋嗰個，黐埋個政改過呢單嘢，琴日我諗一諗，哇！睇到報紙喎，大鑊。關政改乜事？嗱，呢個星期二嘅報紙嚟㗎，大佬，琴日啦，香港政府叫人哋唔好去南航啊，所以呢個政府做嘢係撲街嚟嘅。嗱，南航啦，爆發咗嗰啲中東叫綜合症沙士。好啦，你明知有呢個咁嘅危機，啲人咧一有事咧都要隔離㗎嘛，而家翻嚟係咪啊？有間嗰啲醫療中心隔離啦，係啊。咁你個政改下個禮拜搞通過，屌你兩蚊懵撚咗咩？你個特區政府，屌你乜有兩個議員三姓啊？禮拜一走去南航啊，過一晚夜啊，翻撚到嚟啊，第日坐撚咗兩十杯，話頭暈眼花，發高燒，你諗冇幾百人隔離啊？你立法會，林鄭月娥開會都有份隔離啊！你老母你搞乜撚嘢？你政府？過撚咗啲沙士風雲，屌你咁燒開會未遲啦！嗱 ，Peter， 你冇撚做英雄啊！你冇仔，屌你乜扮嘢，走去南華打個冷翻嚟，仲撚咗招踎上去做旁聽席啊！屌你乜死人噶！佢唔係旁聽席啊，做我唔撚使10萬人嚟立法會咯喎，自己爆煲，口水鼻涕流，屌你乜燒撚到39度幾，咁仲唔撚樣全部隔離啊？成個立法會踎喺度嘅都有份，啱嘛 ，Peter？嗱，我啲時空識啲計啊！屌你啦，我睇個政府啊，你話唔家產，自己捉蟲，係啊，千祈冇撚做啊，會死人㗎，唔撚使10萬人啊，死人㗎，
係啊，一度體温嘅啫嘛，佢黃溝溝啊嘛，佢作用體温高温30几40度，成40度，超過39度，咁啊先慢慢拎佢一檢驗有冇大菌問你乜乜位立法會嗰站大餐嗰啲咪殘神啊、榕官啊、保皇黨不撚嘢黨啊，全部屌你咁拎去隔離佢，咪等佢老母踎個禮拜食水飯，係咪啊？屌你有冇啲政府係低能低到震噶嘛？你老母你遲啲過都未撚死啦嘛？即係你擺個門俾人哋屌你，乜可以立法會議員玩嘢噶嘛？使唔使因為你立法會啊？咁啊真係走去韓國唔撚得去玩，行緊翻嚟，佢一搏冇唔會中招，咁真係中招咪點咧？屌你老尾，你啲人唔該撐垃圾嚟個政府，嗱俾阿時空識嘅計你啦！我琴晚諗諗，哇呢招犀利，屌你老母嘥幾千蚊幾做嘅啦，冇閪開唔到會。真噶，屌咩九流咁啊！政府系咪啊？九流啊，真系九流啊！唔系话得捻罪嗰啲咁嘅蛮柄啊！你阻止啲议员捻俾佢难忘啊？佢翻捻咗嚟，屌你乜代捻住本护照，屌乜琴晚先讲翻嚟开会，屌乜入捻咗去坐喺度晕捻咗，跟住发高烧，屌你乜又咳又渗鼻水，你够胆放我啲人走啊？全部要封鎖啊、隔離啊！你有冇攞本護照出嚟攞喺南航啱啱翻嚟嘅？你一暈撚咗喺度！你老母你咁啊，濕鳩保安局長！你老母你快撚啲收工走啦！成扎成扎你咁嘅殘神！嗯。哦，你單嘢古怪啊！古怪咧？屌你個點心師呃死咗個旅遊！嗱，唔係教你點樣做，係有呢個危機㗎。而家我哋善意提醒你特區政府，最好你開會之前咧，又過撚個數。叫佢帶撚埋本護照睇睇，去撚個邊撚度先俾入去開會啊！嗱，我哋真係幫香港噶，我希望通過，大佬係咪啊？收撚咗幾億，我撚過啦，再搞過都未事啦，再撚咗錢做子彈啊！啊，多謝特區政府俾3亿做經費，繼續抗爭咁幾撚好玩啊！嗱，睇睇嗱，點解報呢個新聞唔應該寫即係講嘅啲好濕碎嘢嚟啦，日日都有死人。但我哋嘅睇法咧，就係話社會點解搞到咁咧？即係你無論老婆好、女朋友好，都曾經好過嘅。即係而家嗰啲人咧，嗰啲質素係非撚常低嘅。啊，已經死咗個女朋友，跟住拎佢水泥迷屍。屌你！即係呢個係一個好殘忍嘅社會嚟。即係人嗰質素好低啊，絕情啊！睇下先，40年代啲男女間咧就重情，跟住多情，啊有一個年代變咗有啲人好長情，跟住短情，跟住冇情，而家絕情，屌咧每10年變一變，變喺到而家絕情，嚇啱噶，數落嚟嘛，人生你睇下，屌你，係咪啊？但係有一樣嘢咧，佢有可能搞錯咗啊，個女人咧都唔識別個男人啊。男女間分手咧係非常高深嘅技術，啊呢啲教人又要收錢啦，所以唔公開講得。你撇仔撇男撇女又有一套好技巧嘅方法，女撇男咧又有一套好技巧嘅方法。阿多頭，你撇咗佢咧，佢仲要記得你喎，佢感覺係佢自己衰啫，唔關你事喎，咪高手啊！阿多頭，你係咪打算開個撇仔撇女班啊？係啊，但係啲人唔知使唔使俾學費咧？我没有我有一集我講過啦，如果我喺睇先，如果我1975年，哇！而家講成30几年，如果我嗰75年代我嗰個女朋友而家走出嚟啊，唔走出嚟，俾我聽見佢話唔掂嘅，我都嗨緊啊！即係我聽到我呢個女朋友某女士唔掂嘅話，佢今年都應該60岁啦。如果收到消息話呢個女士唔掂咧，我係一定嗨緊嘅。仲要洗還手幫佢，唔好俾紙係我幫添，咁啊嗨少啲啊嘛！屌你，俾紙印我大鑊啲，啊冇計噶！屌你，佢做過你條女，以前啲朋友都知道佢係話對自己唔錯，今時今日落難，自己咪冇世界，
啊，咁你咪應該幫佢啊，男人嚟噶嘛，係咪？但係佢靜雞雞要幫佢，呢個就係我哋嗰代嗰啲人咧，都係叫長情，而家絕情，屌你點搞咧？嗱，小朋友要學啲好嘢啊！你如果你對啲人生嘅朋友好，女朋友好，如果你咁絕情咧，你冇運行嘅，冇福氣嘅喎，冇氣量，冇亮度，係嘛？點解做大事咧？有咩問題？咁啊，你亮度呢個問題，咁樣美國嗰啲魔鬼教官廿幾仔喎，又係啊，而家越整越衰啦，咁啊要唱衰美國，嗱我哋咪唱衰香港啊！屌你唔好話唱衰，唱衰美國，我都話佢美國啲人咧一路跌緊落嚟嘅，好曳啊，非常曳。嗱，大家睇睇啊，佢嗰啲美國嗰啲魔鬼教官咧，逼嗰啲兵士咧食。K 仔，點解要逼佢哋熟 K 啊？喺佢嗰個生殖器度咧插喉，啊麻醉佢嗰個姐姐咧嘅神經咧當訓練，咁咪撲唔撲街？跟住嗰啲兵醫老手咧就斂財喎，啊整啲咩書咩書嚟賣喎？呢啲又唔啱係嘛？你話死唔死啊？啊！所以大家都知道咧，唔好話咁羨慕呢啲咁嘅國家，係咪？一樣係冇人格嘅呢啲國家。人權係我係對人哋。你要講嘅啫嘛。講嘅啫嘛。你真係當佢真係咁樣巴閉咩？佢自己就冇噶啦。屌你媽！我睇唔撚起個美國佬，我哋不嬲睇佢唔撚起。英國人反而我哋尊重啲，英國真係有一個好深厚嘅文化，佢衰極咧都有個紳士風度。有篇嘢要講少少嘅，成日啲人咧，話。嗰、那個日本戰爭索償啊，又話剩啊，咁我哋搜咗啲資料咧，喺戰後日本仔咧係同過好多個國家賠款嘅，但係冇賠俾中國嘅啫。印尼咧佢賠咗$80 billion，菲律賓咧日本真係賠咗$80 billion，Burma咧就$2 billion，越南咧$3,900,000，撈咧就賠咗2,878,000，Cambodia咧就$4,170,000。韓國咧，日本又賠咗$3 billion，但喺法律上咧係冇資格國家通過鬥爭係獲得嘅賠款嚟嘅呢一筆。新加坡咧亦都曾經日本仔賠過2,500,000新加坡紙俾新加坡。馬來西亞咧就日本又賠咗2,500,000馬來西亞錢。泰國咧就收咗150億日元，瑞士咧就11億日元，中立國佢得到咧係財產損失賠償嘅啫。西班牙咧就收咗20億日元，瑞典咧就收個賠款咧5億日元，丹麥又收過7億日元，蒙古咧外蒙古啊外蒙古共和國就收咗50億日元，係無償嘅經濟援助。中國咧一條毛都冇，點解咧？啊，一條毛都冇收過，人哋個個國家收過。係咯。好啦，喺歷史上咧，中國對日本曾經嘅賠款賠過幾多咧？1874年琉球事件賠咗50,200銀賠款啊，中國賠俾架仔。1895年甲午戰爭馬關條約軍費2億2，威海衛駐軍軍費150,000，啊，嗰叫熟療費就3,000,000，呢啲賠款咧相當於當時日本佢每年收入嘅4.5倍喎。中國賠俾佢喺當年喺1895年。1901年八國聯軍侵華戰爭辛丑條約就賠咗俾日本仔咧3,150,200銀。咁我哋唔知道當時中國嘅領導人蔣介石係點樣諗嘅。同埋大家睇到啲數字咧，有咩感想？好大堆問號咯。係啊，好大堆問號啊。嗯。所以共產黨唔好認屎認屁啊！屌你係咪中國人到而家未撚威撚過？啊！有咩死架仔有機會嚼佢都冇鑊啱啊！啊。嗯。嗰日仲有單嘢要大家分享啊！有個網友擺咗上去。即係有個網友咧就話原居民喺非認可下降區咧有乜嘢對策？原來咧政府喺新界嘅山頭咧留咗4,000公頃政府土地咧俾新界原居民咧專門用嚟叫殯葬區嘅。
一般香港市民咧唔可以下葬嘅，啊，喺十年內，民政局咧每年批出嘅許可證咧，北區、西貢、沙田、大埔、屯門、元朗、荃灣同葵青咧面積最大，有1871公頃，啊。在元朗咧，1873公頃咧係全港最大的，北區咧就有1053公頃，啊！但係香港最大公共的葬場咧，面積只有220幾公頃嘅啫，啊！所以呢個政府咧，就將呢啲咁嘅地咧就霸曬喺度咧，就冇用到嘅，啊！所以而家呢個嗰、那個條件咧，咁你嗰議員咧點解又點解佢新界原居民同香港咁多市民之間嗰個配合咧咁差咧？就佢嗰啲人咧就要跟進啦，啊，將個土地啊釋放出嚟，啊，要釋放翻出嚟，嗯，啊。但係而家喺全港市民用嘅公司型墳場同火葬場總面積只有800公頃嘅啫。但我留俾新界原居民咧，要留4000公頃嘅，但係冇用到嘅。佢哋死得人多咩？係啊，真係要咁多地，相差5倍啊！每一年佢個喺新界批出唔夠1000個，係嘛？佢1000公頃土地咧已經係用到100年噶啦，咁你點解要留咁多？要留4000公頃落去咧？係咯，咁啊叫真係殺人霸死地啊！是政府搞出嚟嘅，咁呢個政府咪垃圾政府嘅，我哋鬧人冇錯噶啦，有 data 噶。嗯。有咩問題？咁啊，講開呢個政改待住先啦。咁啊，話有網友就話啦，歐美都出手嚟攬啊，呢個待住先，點解待成咁嘅咧？為嗰啲亂咁寫啊，嗰啲報紙。嗯，係咪亂寫咧？定係點咧？佢嗰啲鬼佬咧，又好接受政治現實嘅。他們都是想著現在你爺爺呢裝了你香港人彈弓，我們一個假設性的問題，你怎樣知道食龍思琪那些收了什麼人錢啊？啊，由保皇黨透了個橫手過幾重，給了一些屌你老母依賴鬼叫的政治 BB 民主仔，俾撚咗錢佢食龍思琪，你點撚知啊？佢搞撚到你亂撚咗龍，佢先可以收撚緊強硬入手處理香港事務咁啊，細佬，唔好咧無撚端端走你伸個手埋嚟啊！嚇！而家好多人香港人接受你共產黨呢一套嘢委任，等我哋係支持委任嘅，但我哋又唔使用呢啲方法。但佢要屌乜氹氹轉搞呢啲咁嘅事出嚟？啊！搞到重演巴閉神燈鬼宴啦！咁屌有人佔中有剩，你老母佔中三子有冇收共產黨錢都未撚知啊！到底收邊度嘅錢咧？你點撚知啊？好撚吊鬼咁啊！政治屌你咁樣傻傻地嘅，屌你咁樣！屌你張作霖啊！搞北京啊！臨撚到話要打一鑊嗰時，個女食運我講啊，老豆你冇撚搞啦！我做咗地下黨10幾年啦，當暈撚咗啊！你身邊個副官都係我哋嘅同志啊！屌你都咁撚樣開北京門歡迎共產黨啊，大佬！屌你諗下，1949年，屌你成立新中國之前咧，幾多卧底香港部署呢幾十年，係咪啊？咁佢隨時仲話6、7年大暴動可以揾人過嚟接收你喎，佢冇班底度點樣接收你啊？啱唔啱先？點解坐度聽緊嘢都唔知邊撚個係？係嘛，大媽？佢啲政策嚟噶嘛，唔撚搞撚殘你，我點去行使我威權政治啊？橫撚你都咁撚老撚土啦！嗱，今晚個主題咧就係話威權政治點解？我哋希望中央政府行威權政治喎。我個人本身正確嘅理據有喺手喎。我哋嘅主題就係如何對付工程超支過千億嘅騙局。嗯。你希望啲網友聽到咧，嗱，你掟意見上嚟，
個領佢話愛國愛港，又愛香港又剩，又話搞乜啦搞乜啦，屌你乜成日上街示威啦！你諗到橋制止咗呢班唔家產超支先啦，繼續超落去噶嘛？呢個咪現實問題啊！嗰啲係我哋嘅錢嚟喎，俾人打劫緊喎，會唔會你中央政府要叫香港政府告佢老母地鐵嚇、啊？你起唔撚到咧，告老母賠錢，收撚翻條鐵路，告撚佢賠錢。你點解你失職？你點解唔撚肯使權利咧？所以人哋臨走咧，好撚大撚鑊嘅，領匯又上市，嗰啲公共交通又搞上市。個撚個屌咩成一幾百萬年薪嗰啲咁啊，做個地鐵車長，仲要做撚到要超支，要識做乜撚嘢啊？講唔通木嘴，屌你老母！睇撚個樣我嬲啦，嗰個咩撚嘢通啊？話咩咩錢國峰啊？錢國峰呢啲冚家產，你個死人樣啊！屌你老母！佢有撚資格收咁多人工啊？撚知邊個擺佢上去噶嘛？最撚早話 Jack Su 做噶嘛 ？Jack Su 係啲咩人咧？你又 check 我底？屌你跟個鄧聯如個八婆出身噶嘛？屌你咩？你問鄧聯如嗰塊嘢有幾多條毛，佢應該清楚啦。冇啲搞乜撚嘢，成扎冚家產保皇黨，屌你有冇啲死人土共生賴貓，學人搞政治？屌你邊撚個係真，邊個卧底都未撚知，邊個係忠臣，邊個奸臣都未撚知，真㗎！屌你冇幾撚多啲 U 流撚低啊，蝕撚曬啲位啦！香港咩委員會啊，咩剩啊？你有冇九流啊？你個就咁啊！工聯會、民建聯，你有冇行到個含章完你左頂啦？搞政治，屌你有冇嘈喧巴閉？佢邊度識擦蛋啫？你自己仲要中撚盲招？屌你有冇俾兩張機票你個撚樣謝元堂去？屌你有冇話去驗飛機？你個撚樣識咗驗飛機？屌你有冇打飛機你又聲？屌你有冇喺度搞笑嘅？食緊人茶禮？屌你有冇通過話起得埋第三條跑道？香港咪咁撚死咯？你話嗰啲咁嘅屌你乜葉國軒之流啊！啲咁嘅閪人啊，整啲咁嘅聲馬來西亞仔，屌你乜又坐土法局又成嗰個咁嘅嗰乜撚嘢咩軒啊嗰個葉國軒唔係做乜撚軒啊咩麗軒啊石禮軒石禮軒個撚嘅馬來西亞仔，屌你老母閪由英國人擺喺度而家噶嘛，你老母閪知幾撚多錢董事蒲金個撚樣係咪啊？啱唔啱先？屌我哋冇撚講緊錯人噶。呢啲咁啊屌你老母閪奸棍嚟噶嘛一班，養撚曬啲咁嘅殘神，屌你老母佢唔撚出賣嗰啲立法會消息喎，切咗賓州磨粉，屌你老母，係咪啊？你唔撚見我讀嗰啲上市公司請你做董事，請佢個撚樣，係咪先？所以全部都撲街嘅香港人，屌你乜成上街示威搞成。所有工程屌你老母俾人撳撚住，想你老母你唔使示威，唔撚再搞，好搞唔撚搞就咁解啊！永遠只係聽見你啲關於政治議題搞嘅啫。啊嗱，咁啊 ，Dota， 咁啊，政改就原地踏步啦。咁如果集中搞經濟的話，有啲乜嘢好辦法咧？香港好撚大鑊，大家要小心。你唔識搞個經濟行翻得好咧，就大家都家族謝禮都得啦。嗯。佢而家整個關貿税咧平撚咗，你嚟咧自由行咧少咗買嘢啦。係啊。佢有幾個自貿區，有幾個整咗幾個貿易區，跟住喺度整個網購買奶粉，直接喺紐西蘭運過嚟啊！屌你乜話就中國添啊！唔知經你香港霸撚啊？鬼縮㗎！香港做乞衣㗎可以。跟住好啦，而家咧，屌咩？曾蔭權就控撚冇撚賣撚到地，而家咧就慢慢聲咧，遲下咧就啲嗰個推出嚟啦，嗰啲鋪租啊，啲租金啊會冧啦，啊，計撚到數噶嘛？好，你香港有咩競爭力咧？完全冇競爭力噶，冇啊！靠炒下股票啊！屌你咩黃鳩鳩啊咁啊！即係人哋。以前都靠啲零售，而家冇撚賣上水，少人啦。而家係咪啊？係嘛？佢唔使走水客啊嘛，佢上咗啲嘢平咗啦嘛，喺國內係咪先？人哋個天幕幾年起得成，我哋曬地皮曬足廿年未曬得成。屌你啊！乜你睇過林鄭月娥八婆？你睇嗰啲咁嘅蘇炳良啊？屌你啊！乜啲咁嘅死人陳家強咁嘅傻仔強，佢食經濟？屌乜再挑戰你班撚樣啊！
啊，朝早十點鐘帶$1,000出街，屌你咩？食晏晝計數，睇咩賺錢多，隨時都得，日日都得噶啦。屌咩？邊得我嚟我賭得噶啦，袋$1,000出街。啊，十點鐘開始，一點鐘食晏晝計數，邊個賺得錢多？你我派個工程人跟緊住我，睇我點賺錢。我派個工程人跟緊住你，睇你班撚點樣賺錢。講事實啊嘛，你講冇撚用噶。你唔好話學你咁撚班撚閉啦，揾我手機影張相賣十皮啦，係嗰啲你更加冇撚得學添啦。你學都學唔撚到啦，啲經濟學點計啊？屌揾我手機，屌你冇影張都係賣到$100,000就唔係藝術品唔係成，啊好撚深奧噶嘛，係咪先？佢啲多撚餘噶，香港經濟會死噶。屌你咩？因為佢中國佔我哋廣大嗰啲，我哋今晚特登拿數據講出嚟咧，啊就希望有中方嘅朋友聽撚到。屌你話撚翻俾你老細聽，啊冇喺度扮撚曬嘢，屌你係咪又搞南海風能又成撚撚咧？搞撚殘你仲得人哋，你有撚錢啊？一吹雞收撚你工啊！全撚部翻去耕田啦，屌你老母！養豬養雞啦，屌你係咪嘥撚氣？你走撚曬啲工廠，耕田都耕唔掂啊，污染曬。香港死人㗎，香港死人㗎！你睇佢，你佢哋揀特首咧又唔撚識睇相。你望我先，梁振英個相，屌你咁都何德何能做特首啊？一早講撚咗俾你聽啦，兩公婆衰相嚟啊嘛！嗱，個女仆撚埋出頭，咁啊成家衰相，屌你佢點擔得起啊？呢個位，你做呢位嘅人冇威德做唔到嘅。個威德嚟自於你公正啊！誠實噶嘛，你冇啊嘛，一開波就屌你，乜俾人叫你大話英啊？咁點樣做啫？你睇個集保皇黨個撚個樣，屌歪零歪斜噶嘛，係咪先？屌你老母，有啲保皇黨啲英文講唔撚掂嘅，上去講講嚟替死咩？你老母，你講廣東話唔得啊？啲鬼都問你嘢，喂，我唔撚識英文喎，唔該你揾個識英文嘅話，識中文嘅話俾我聽，大撚佢咯，啊！嗱，英文個字母我識曬，夾撚埋就唔識嘅，好撚殘障啊！你唔好我就識講廣東話啫，你再串啲我講客家話添啊！屌你老母，你中意問問唔問就撚走啦！屌你老母冇吉屎喎，你班唔家產啊！屌你老母扮鬼佬，你掠嚟嗰啲千斤嗰啲，你講乜撚嘢英文啊？第二個問題，嗱咁啊，阿 Doctor 有位。有啲朋友咧就去過呢個六四燭光晚會，發現好悶，好冇意思喎。咁有咩建議啊？建議啊，咪冇撚去咯。你好撚蠢嘅。屌你乜撚去咪冇撚曬事咯？你咪屋企睇雙仔睇四仔咯。屌你啦，咩戇鳩仔？講撚買樣添啊！講起講中文仲撚笑啊！以前咧，我扎僆仔咧喺啲細伯啲細路仔翻嚟嘅，咪同阿根哥。接近多啲啊，同阿敖叔食飯，我一次我車咗幾個呢啲咁嘅海歸翻嚟嘅小朋友，廿零歲，屌你阿妹啊！全部講英文，我個老母喺上車就，我谷靚開手遞女花，你咁玩人啊！一開手遞女花，話誒俾音樂你，俾歌你聽下啦咁。佢香港出去噶嘛，你冇撚嚟唔撚識聽遞女花咪啊？扮唔撚識聽啊？啊佢呢個喂阿 uncle。勾咗咯喎呢啲，話係喎勾咗啦，咁要聽啲新噶嘛，再俾啲唔撚勾嘅你聽。法國女高音啊，花腔啊，你老母你識聽唔聽啊？勾唔勾嗰啲？唔勾咁識唔識講乜撚嘢？唔識啊嘛。跟住我唔撚識意大利巴巴羅蒂嗰啲意大利文，識唔識啊？唔撚識就唔撚識。第二種印度，屌你老味，又唔撚識，唔撚識啊！嗱，有俄羅斯嘅，屌你老味，識唔識？又唔撚識，咁你識乜撚嘢啊？我就知道你班撚樣唔識，我先開遞女花俾你聽嘛！你老母扮嘢，收撚曬工啊，戇鳩鳩啊，成扎僆仔俾我搞到我殘撚手，你識乜撚嘢啊？那時啊，樣撚樣識聽嘅，嗰幾首啊，第二啲人唔撚識嘅咩？我聽講嗰幾首法文歌我識嘅，大佬，屌你啦！冇你乜撚我唔撚識，你老母扮嘢話再撚簡單啲嘅架仔歌。點我自己唱都得噶嘛？日本歌咪企喺曬喺度咯，成扎啲咁嘅屌你咪英國仔、美國仔，屌你啊！冇威，我又錫事又錫錫你老母咩？我哋識乜撚嘢？我知你唔撚識嘢，我先開遞女花啊嘛！你老母，你話唔撚好聽，你老母你咪聽呢啲啦，啊聽乜撚嘢啫你？我個阿車好撚多呢啲碟噶嘛，我自己聽噶嘛，你一扮嘢你實收撚你工㗎，係咪先？
喂，你識聽咩？屌你阿媽，我就知你唔撚識聽先開第啲花俾你聽。屌你，你識聽咩？嗱，就係因為咧，佢嗰啲正話你問個問題咧，就嗰僆仔你又唔好撚去啦，唔開心去嚟做咩啊？你諗下嗰啲人搞廿幾年一個款式，登份廣告，珠聯會搞六四。屌你老母，年年講嗰啲咁衰嘢，跟住打個箱籌錢，屌你老母喺度壓住個位。最重要啊，打個箱啫喎。屌你老母，嘥撚氣，佢都唔撚知六四發生咩事。屌你老母，你詳細你清楚得過我啊？調撚轉嚟玩啊，中國衰撚冧撚咗啦！真噶，華東水災行先，屌你媽俄羅斯收工變陣，跟住整個六四收撚咗工啊！嗰次罪啊！屌我當年我做研究嗰陣時啊！屌你啊！唔係你中你香港人唔好撚我撚鳩先嘛！你香港而家你回歸咗咧，你係中國人嚟嘅。中國人咧就唔撚好你邊撚個鬼反國民黨揸裝好，共產黨揸裝好，你都要搞到自己嘅行為咧，市政一定有係愛，一定要愛自保護自己國家，唔係愛啊！一定要保護國家咧，一定要認識自己中國嘅文化個歷史，一定要培養好下一代嘅教育，同自己要製造好人才，令個國家強力。邊撚個做統治者關你咩事啦？但中國人個質素一定要提高嘅，唔係我點解咁撚辛苦？而家仲要開啲小紅色班啊？學費啊貴啲，咁有冇人話交撚咗學費唔撚抵啊？冇人投訴過喎，有冇人話貴啊？有冇人貴？貴又俾撚翻錢你添，以後你冇撚嚟上課得啦。仲有繼續噶，我仲有揾多課程要搞噶嘛，後續噶嘛，冇人話貴噶嘛，大佬學問唔撚使錢啊？係嘛？你學啲精品啊嘛，你學埋啲無厘頭嘢有撚用啊？啊，即係學教學文教育啊，唔肯使錢添啊，有奶茶飲啊，你去唔去聽啊？嘥撚氣！所以你中國人咧，你一定要對自己個國家咧有一個好強烈嘅觀感嘅。我哋唔可以落後俾人，係俾人恰嘅。屌你有乜個個賠錢唔肯賠俾你嘅？屌你有乜架仔？屌你老母喺度扮撚曬嘢恰鳩你嘅？個國家都賠喎，菲律賓又賠，蒙古又賠。屌你咪當你中國冇到嘅，唔撚賠咁你吹人，我哋損失最大嘅第四大戰啱嘛？所以我哋有民族尊嚴嘅細佬，我哋咪一代人嘅。你大家即係只不過好可惜，由回歸前後，經啲咁嘅私人垃圾統戰部，屌你諗啊，盲工黑弟走韓搞外國教育搞撚死噶嘛？搞國情教育唔撚識搞。嗱，我哋今晚攞少少啫，屌你啦，冇家姐咁撚樣嘅，屌你周圍賠錢唔撚賠俾你，你聽撚叫谷撚氣啦，呢啲咪國情教育咯，邊撚使話屌你乜一定話你共產黨偉大光明正嗰啲九流嘅 sales 啦，你老母統戰部接撚埋啱啱當嘢，係咪啫？搞到成個香港亂撚曬，又搞分化又剩，仲要用嗰套古老嘢打仗咁樣樣，拉一幫打一幫，係嘛？拉嗰啲朝野敵人啊，打主要敵人呢啲屌咧落禮後咗啦，呢係打天下用噶嘛，呢啲手法，嗰啲統戰部嗰啲統一戰線，而家唔係打天下知唔知啊？一治天下啊嘛，成個香港同胞係中國人嚟噶嘛，你老母你自己真係搞分化，蛇齋餅種，叫啲中國人咧出賣尊嚴，屌你乜啲叫教育咩？呢啲叫教育咩？共產黨你答我啊！你身為政府，屌你老母，教你啲馬仔走嚟香港搞蛇齋餅種，呢種咩撚嘢國情教育啊？屌你老母，張曉明你個撚樣，屌你老母臭閪，唔好撚再搞添啊！你有冇啲陀撚衰過你中華民族啊？屌你乜堂堂正正輸咪輸贏啊贏咯、啊！屌你老母古靈精怪啊！輸唔撚氣咪撚搞咯，全部委任咯！屌你乜揦我哋個民族嘅尊嚴嚟出賣，屌你乜搞蛇齋餅種，啱唔啱 Peter？是不是屌你阿婆唔撚識嘢噶嘛？屌你咁你搞啲蛇齋餅種蚊票好撚光彩咩？贏撚咗你個撚樣中聯辦成班冚家產，丟撚中國人面啊！屌你老母！係啊，講呢個火嚟撚埋㗎！我指你共產黨，屌你老母！我委任特首、委任議員，冇撚得搞嘅。誒，我收貨喎，我啱咪留低咯，唔撚啱咪走人咯。屌你老母！你教啲人搞蛇齋餅種。屌你老母！啲細路仔學咧埋啲咁嘅所謂，屌你扮擦鞋、扮投機，屌你老母！呢啲係國民教育咩？
屌你乜你中年班答我，你班撚樣個咁打你啲撚樣答我啊！呢啲係叫做工作態度咩？屌你有冇又話堅持鄧小平思想實事求是是你老母咩事？屌你有冇你咪冇撚咗威信咯成個黨，你知唔知啊？咁撚樣死噶嘛？中國共產黨喺香港人心目中，你唔撚誠實。屌你有冇政府點解唔誠實嘅啫？仲要教撚埋公務員講大話，屌你有冇叫人袋住先？屌你有冇行到出去自己又話冇得袋啦？咁屌你有冇你都撲撚街？佢收你嗰幾廿萬一個月人工，冇撚曬尊嚴噶嘛？有撚尊嚴啊？咁呢個世界梗有啲人唔撚要尊嚴噶啦！屌你乜佢揾食就佢做雞都做啦，啱唔啱啊？即係以前嗰啲女公務員走去英國屌咩深造，屌咩俾鬼佬插插先至 pass 噶嘛？佢老母唔插插你個撚樣合格啊？翻嚟升官啊？屌你乜照個樣啊？有廁所，點解多人好升啊？升你個撚樣，即係當差啊！屌你老母都俾人插一插啊！咪你都不撚都業啊！六十年代細佬。使唔使費事講啲名出嚟啦？唔通我而家話俾你聽咩？邊個女警司啊？屌你，俾人插插先至升到級啊！我而家有花喎喺手啊，大佬啊！我幾多卧底喺政府度啊？我自己下邊都有成扎卧底喺度啊！今時今日，屌你老母嘅嘢，邊撚個人定鬼啲咁家產中年反未撚知？第二個問題嗱，咁啊，講翻阿黃楊達嗰度講啲輕鬆啲啦，冇咁平啦。阿黃楊達上個禮拜打擂台喎、哦，唔係慶啊大貓，屌你啦！我啲共產黨係有能力，唔撚使丟中國人假啊！今時今日，屌你乜人強馬壯，慳啲咯！屌你乜買咁撚多名車翻去中國替撚死咩？屌你乜害鳩啲仔女撞車，屌你老母，係咪啊？我唔係害佢撞車，捉啲人家產踩翻單車啱就學法國，屌咩巴黎都踩單車翻工咋，幾多環保啊？屌你老母係害撚死下一代㗎！而家中國啲官員。仲撚壞曬細路仔，屌你咁樣！我睇見係，我哋係悲哀啊！大媽，我哋怒氣，關我撚事咩？我仔又冇仔生嘅，到我仔嗰代玩撚完噶啦，我都唔知再去邊度我星球添啊！屌你乜淨土嘅時候去唔到嘅，屌你咩我都坐你底板啊！係咪先？你多撚魚嘅，係咪啊？但你睇呢叫中國文化，個中國民族，你亡撚過幾次國？亡俾滿清人，亡俾蒙古人。屌咩！而家你共產黨有呢個能力，有個班底，啊，我帶領到啲同胞咧向前進噶嘛。嗱、啊，今晚我咧就改咗嗰個歌唱祖國嗰首歌，就換咗第二個版本，希望大家聽啊！共產黨最唯一、最撚大功勞，就解放咗中國嘅婦女，同埋提高咗海外華僑嘅地位，呢個事實嚟嘅，同埋即係解決咗中國嗰個穩定嘅問題，冇內戰。同埋所有中國窮嘅人咧，都有兩餐飽飯食，呢個係最撚大功勞嘅。點解你大家年輕人要了解啊，大佬？十三億人啊，中國嗰、那個嘴巴咧，每人個嘴咧有兩寸到啦，兩寸領啦。你乘十三億乘兩寸，你睇個直徑幾撚大？每日要倒兩次嘢落去，再喺每個袋喎。屌你老母，你人都會癲啊，大佬，係嘛？點搞啊？咪你搞撚掂嗰個嘴巴啊！食撚完咗屙出嚟，你要處理佢喎。你諗諗都頭暈啊！我所以你話嗰啲人搞民主乜？你叫阿黃毓民啊、長毛啊、李柱銘啊嗰站家產咧，唉、哎，屌你兩母走去貴州，每人俾你做個鎮長啊！屌你兩母做一年你真係搞搞啦！你兩母呢只暈撚咗度真係，好撚難搞噶。真的我哋起撚曬啲屋，佢都唔撚搬落嚟嘅，大佬。我幾撚惆悵啊！點解叫人捐曬錢，將嗰啲住山洞嗰啲人搬翻落嚟啊？唉，冇撚丟中國人假啦！屌你咪話世界強國，仲咁撚多人瞓喺山上面啲山窿。咁啊，屌你搞撚掂啲村，屌你起啲屋啊，叫啲人穿曬佢諗，冇冇人肯落嚟嘅。嗱、啊，你命屌你！陳日君，你個撚樣翻嘈一入村長，委任你。等你老母仔捱啊！頭嗰尺一買嗰次，我都幾慘張啊！屌你捐曬錢起緊完喎，冇人住喎，你點樣啲朋友交代咧？人捐得有錢，屌你咁啊真係大撚喎！變咗鬼屋嗰扎嗰條村，第二個問題。都話落啊，講翻啊，黃楊達上擂台嗰件事咯，有人話。啊，老實講，達仔啊有勇氣嘅，對手嗰廿零歲，同埋係有經驗。嗯
咁你達仔就屌你啦，佢係一個老婆啫嘛。但係你係有咁多嘢做，你佢又操得唔足，佢又唔係打慣拳職業手，擺個樣喺度得，影張相好撚醒添，睇個 kit 就落真嘅撚樣，撚識啊嚇撚死，識啊笑撚死。我一睇佢一上場啊，屌咧嗰個馬都冇練得好啦，抌得遠走啊都捱到個回合啦，屌你乜追住嚟打都唔撚使瞓低啦。啱唔啱啊？叫你拍賽跑咩？個擂台嚟噶！屌你冇我係咁樣樣啊！你話你話騰下攬撚住啊，後撚早就啄你一下，計點數啊？啄你唔到又騰翻兩步，你槍仗話，哇！牙撚咗我攬都冇咁醜怪，佢諗到我攬牙撚完兩分鐘，但佢最撚慘咧就係 PK， 佢嗰個咧唔係 KO， 佢係冇撚咗防守性，變咗咧佢一定要制止嗰個比賽，咁啊你會死人打落去。即係你連嗰個防守意識都冇咗啊！證明你個內昏迷啊，個腦啊腦入邊昏迷。但我睇佢出拳咧係冇撚練過嘅，屌唔知邊撚個師傅搞出嚟嘅，屌！嗱咪得罪你黃仁達師傅啊！屌咩你喺我心目中啊九流啊！嗱唔啱你就出嚟啊，同我哋只抽啊！屌你啦，冇閪！啱唔啱先？屌你咁你教佢防守同埋要避一輪捱撚咗第一個冷燒對方嘅氣嘛？你捱撚住俾人打對方都冇氣嘅，知唔知啊？你唔撚上啊！嗱，靚仔，你哋帶揾個人戴手套，我俾你打三分鐘啊！屌你咩自己腳軟啊！咁但係上擂台任你打啊！我逼撚住你啊！我唔撚還手啊！你會冇氣噶。咁但係阿達仔唔得啊嘛！揼完三分鐘佢冇噶啦。屌你！唔係啊，佢哋要送院啊！佢哋以為咧跑一個鐘頭步咧練氣，屌你跑個鐘頭步啊有氣啊！你上台打唔到三分鐘嘅。對方逼撚住你唔俾你回氣噶嘛，知唔知啊？係咪啊？就俾你打空拳打人中啊，好撚嘥氣啊！屌你係咪打空氣喎？你幾撚嘥你諗啊？係咪先？所以佢啊輸撚在經驗啦，同埋輸在嗰、那個、那個操練不足嘅，啊！但勇氣我㗎。佢冇資格打體能噶嘛，你唯有打技術，要射嗰啲拳，同埋有幾下防守咧，你要防得好，啊！無撚端端走埋長角替死啊！佢老母嗰晚佢走撚咗埋牆角，俾人逼撚住褪唔翻出嚟，咁樣攣撚低咁啊，幾撚笨柒啊！屌咧，佢又啲人撚切啦，黃旭斌冇提佢，俾我哋第一代拳手啊，大佬屌乜劉華，你查翻個 file， 屌你係咪？教幾撚多人啊？陳慧敏手法都我教啫嘛，仲有一個鄭其英又攞冠軍東南亞又我教嗰啲手，係啊，我哋教嗰啲手法，啊！嗱，今年今日幾廿歲啊，都仲話挑戰趙善邦啊，吳家產啊，單手打佢啊，屌你咁樣，係咪先？唔係講笑啊！屌我挨你三拳，我嚼你一下你就瞓噶啦，唔撚冇大拳套，包佢瞓啊！你叫趙善邦出嚟個撚樣啊！我唔撚識呢個人，但係好撚憎呢個吳家產喎，中央政策組屌撚死人殘重，搞到成個香港亂撚曬。第二個問題，嗱咁啊 ，Doctor， 你話？有一位網友咧，佢就係呢個大學嘅優才生，畢咗業兩年都揾唔到工，覺得好痛苦咁樣，有咩辦法咧？有咩辦法解救咧？畢咗業兩年都揾唔到工啊！嗯，但喺大學嗰陣就優才生嚟嘅。佢記緊住自己優才生，咪揾唔揾到工啦？哦，你都唔肯放下身段，哇！我係優才生，我屌你啦！你點揾到工啊？你乜撚嘢做住先咪揾到咯？你話我中學畢業嘅啫，唔撚好講話大學生做撚住先，學一樣嘢。你個心都咁撚驕傲，成日記撚住自己係大學優才生。你識乜撚嘢啊？你嗰張 paper 行出嚟，屌咧！你識曬咩？你讀嗰個本科識曬咩？你有經驗咩？啊！第一你冇經驗，第二人哋唔撚會用你嘅，唔知你有冇信用啊嘛。啊，同埋你嗰個工作能力得唔得啊嘛？要你嗰啲學問把撚啦！屌你問下啲人讀撚完大學出嚟啊！你問邊王啊？你讀撚嗰啲書啊，有幾多嘢用得出嚟噶？用撚咗幾多成先？你喺學讀撚嗰啲嘢，你話你話用咗幾多成啊？十分一用唔撚到啊，啱嘛？佢個香港大學出嚟啦，屌你問佢喺大學讀大學中學讀咁撚多無謂嘢，成堆嘢，而家行到社會你用撚有幾學啲嘢，你讀撚嗰啲書用到出嚟啊？喺嘥撚氣嘅，所以個撚個發達啲人有錢佬咧，好撚少讀完大學就咁解啦。香港啲有錢佬，
費事嘥時間。佢學到學問唔同啊嘛，點樣同人相處，做人點樣處世啊？喺個商場上咧，點樣保持嗰個信用啊？點樣有鬆緊？點樣知人善用噶嘛？另類噶，讀書冇得讀噶。咁所以建議嗰位係啊，你乜嘢做住先，放下身段最緊要。你記撚，好似等於有啲明星，屌你咁樣有啲香港小姐，咪浮浮沉沉咯，幾撚慘啊！啊！屌你！你當你真係明星啊！屌你乜？你有人請你係演員咋，冇人請你係玩完啦！戇撚鳩嘅都，你唔放下身段唔撚得㗎個世界。因為佢哋冇人教咧，你作為一個社會嘅人，年青人仲有企忍住，冇窮富兩個字嘅要。你唔好去分得清咧。而家我咁叫窮，咁樣叫富，你有呢兩個字咧，你又大撚鑊。窮嗰時你冇撚個志氣喎，自己有自卑感。你有錢嗰時咧，你知道自己有錢咧，你又變咗暴發户，啊得撚罪曬以前後生嗰啲年輕嘅朋友，個個怕撚咗你走撚咗，到你一還撚翻轉頭窮咧，屌你你老友都冇撚埋。係喎、哦，因為呢個社會咧係沙塵地啊嘛，香港係硫磺水沙塵地，三監窮四監富嘅社會嚟噶嘛。你睇金融風暴幾多跳樓燒炭，啊！搞完之後，無緣無緣短短點樣搞啲無厘頭，買緊咗手騰訊股，佢變緊個飛黃騰，就有錢噶啦嘛！哇！喺呢啲咁嘅社會，如果你分得清窮富兩個字太清咧，你一生人一定唔開心。就係有網友問你個窮病有啲有冇得醫㗎？另外咧，你冇咗窮富兩個字，另外咧，你要人咧，你知道有彈性嘅。啊！我喺個社會運作，即係我揸架船出海，一定有風和日麗。風和日麗咧，亦都隱藏咗係風高浪急嘅危機。咁你咧就個人咧又唔會驕傲嘅。屌你行出街坐電車噶嘛？可以，我同個董事長、銀行董事長都坐電車啊，大佬。就特登等自己放下身段，因為我哋嘅財富咧嚟自於社會基層俾我揾噶嘛。唔通有錢都會關撚照我發達咩？咁點解你唔同基層接觸咧？點解你唔同群眾接觸咧？點解唔去了解多啲市場嘅人嘅心態咧？你做生意啱唔啱？啊，我賣件翡翠啊，你定咩價錢好？做邊啲貨色好？多啲人買咧，鑊禮鑊畫千萬萬隻鴨鑊揾下水買啊！屌咧，我就冇咁嘅能力啦，係咪啊？啱唔啱啊？嗱，賣幾千蚊只咁大貓，今日攞十隻啊嘛，賣到啊嘛，大佬。乜你唔了解個市場？你唔了解市場，你唔接觸群眾。你都唔知道發生乜撚嘢事，啊！你喺度曲高和寡、孤芳自賞，咪殺撚埋門沖涼做演員咯！屌你自己睇撚埋佢咯，一係自編自導自演，自己投資咯，自己睇撚翻咯，咁咪得，咁咪行出嚟扮明星咯！屌你擺個明星款啦，咪死撚咗咯！好撚多而家你睇娛樂圈都係中呢個招㗎，佢唔識得放下身段噶嘛，佢行出嚟坐到一句啊，我係乜水咁撚樣，撲撚咗街，係咪？特別有啲有頭有面做生意，啲人都係噶。屌人係能屈能伸啊嘛，一定要有彈性噶，你先贏個世界啊！你冇彈性係死得噶，隨時可以揸老鼠，隨時可以坐揸兩巴士 pass 噶嘛。嗯。啊！你當嗰個係 game 嚟嘅啫，你當係一個舞台玩嘅，你又冇事噶。屌我哋幾人做發達？就話有網友就知道你發達啦，就問窮病有冇得醫咯？有，你睇下遇唔遇到貴人啦？你識我有醫啦，點咧六啊幾歲啦？點我介紹少做份嘢，燒十萬五嚇？啱啱介紹咗啫嘛，今日有個細路女嚟，佢又話揾唔到嘢做啊！屌，而家等放榜啊，暑期工都揾唔到，就得一個電話，聽日去見工。你有冇貴人高人醫到嘅窮病？同埋值唔值得醫你個冚家產啊？要？你老母就 hea 喎，點樣醫啊？係啊，以前有個醫生醫窮病噶，佢因為佢知因到咧，遲下咧有春瘟嚟，咁啊叫唔知種定啲咩藥材嘅，哦到時咧咁啊真係有得醫，咁啊開條方俾佢搞，啊，哇點咗幾個月之後咧，嗰啲病到啦，唉嗰度咧賣嗰度賣咁咪醫撚咗，唔撚使窮啊，啊，即係你有本事，窮病有醫嘅。
第一個問題。咁有網友就問你啦，你話曾經講過咧，就唔好同啲小販討價還價喎，點解咧？佢咪當你水魚？你咪咪撚買咯！你唔撚買，問價乜都唔撚問，唔關你事噶。你問起佢有個因果嘛？佢丹羅小販個養妻護兒嘅，係低層嘅人。你問緊原價，佢萬撚都俾你做唔到，真係佢更加煩惱。你為咩事要惹起啲咁嘅因果咧？掂還掂過咪算緊數咯。你真係買嘅俾多啲，唔好講價。呢個一個人嘅量度嚟嘅。你有冇你唔走 LV 嗰度講價？你個撚樣咁樣中意講價，連我香蜜時講價。你有冇同啲擔街小販講撚到口水都講撚埋？係咪啊？有咩唔一明點去講價？屌你乜有錢嘅人做生意，你唔肯去講價？你有冇你走同啲挑羅小販嘅講價？你咪老撚套啊！啊，就係咁解啦。大媽明唔明？好撚少人去講價㗎，又去香蜜時買嘢，有冇講價？冇啊嘛。啊，屌你係咪？係咪啊？咁我哋去珠寶展都中意講價喎。係咪啊？啊，嗰啲講價係啱啦，嗰啲講價啱啦，嗰啲係有錢人家咪同佢講價咯。屌你丹羅燒翻養妻護兒，日曬雨淋，屌你講嚟做咩啊？你出去買買買，俾多啲，我真係俾多啲㗎，真㗎，唔係講笑。嗯。我真係真係俾多啲㗎，唔係講笑。咁有網友就請教啊 ，Doctor 你，佢話有人俾喺北京咧就俾人控告佢侮辱文物尊嚴罪咩嚟㗎？唉，呢條罪啊真係咩家伙啊？文物尊嚴罪侮辱，屌咩要告毛澤東先？叫咩破壞幾多文物啊？所以共產黨好撚戇鳩咁啊！唉，你嗱你用呢個理由去答辯啦，你話喂屌你係咩？我點樣侮辱文物尊嚴啊？梗係唔撚夠你共產黨多啦，係嘛？打撚爛曬啲文物啦！屌你，有咩所謂共產黨好撚戇鳩啊？搞啲嘢，你話破壞公物咪算撚數咯？係咯，咩侮辱文物尊嚴罪啊？冇啊，而家好撚戇鳩㗎！屌共產黨嗰啲，屌你有乜全部嗰啲咁嘅土匪出身嘅啫嘛？係咪先？嗯，嗱咁啊，講開呢個名堂嘅問題咧，香港又有啲新，又有啲。新傑作喎！呢個再培訓局咧就會辦呢個肉類分割技術員係咩嚟嘅？又劏豬佬啦！咁點解唔受命劏豬佬？劏豬真係要做乜嘢培訓？要攞證啫，劏豬。因為而家咧喺後期咧，呢十廿年度咧，啲美國文化嚟咗，無撚端端咧又助理總裁又副總裁嘅。一堆蠢材啊！佢唔會話請你做見習生嘅，啊將嗰啲孤呢佬運輸咧又叫物流嘅，即係整張卡片出嚟物流主任啫，屌你老母孤呢阿頭，你老母啊！呢啲係自己呃撚埋自己嘅，佢唔會學我哋整張卡片，佢寫見習上差噶嘛，識個把撚唔使識我啊！啊嗰三張卡片啊，我哋張卡咁撚多行頭喎，唔撚配得你上喎。佢唔係啊，攞張嚟啊，第日聯絡我得啦，俾張嚟。見習上差，你識我多撚魚嘅，寫撚住噶嘛，我哋見習上差，你吹啊，放蛇咬啊，屌你咁樣唔使，即係話你唔撚使識我，但我又唔撚使識你啊嘛。人到無求咧就最撚惡嘅，我哋屌柒共產黨就係得屌，唔撚使靠佢啊嘛。嗱，點解佢而家又？你俾個荷蘭水蓋我啊！屌你老母，我呢個祖宗啊，個城市塊零撚尾啊！因為要出賣好撚多人先攞撚到荷蘭水蓋嘛，要使拆好撚多鞋友先至攞到荷蘭水蓋嘛，要使埋堆嘛，屌你老母你就咁嘅撚樣我埋你堆，你唔撚信埋大家，喂得閒國慶酒會揾個長鏡企撚住行入去啲人個樣你拎出嚟，屌你啦喂唔撚使睇相書都知撚到衰相咁啊成班，冇撚過好相㗎呢十年八年，所以我咧就唔撚去嘅而家。嗰啲咁嘅大型宴會啊，點咧？以前官蓋雲集嗰啲人，人哋真係有格噶嘛！屌你老母臭閪，真係搞埋堆喎！屌你咁樣傻撚咗咩？冇撚曬尊嚴！你老母共產黨要教人搞埋堆，你老母搞國民教育，國你老母啦！你仲有咗撚資格教國民教育啊？
你冇得就係尊嚴。屌你諗起你自己就係搞蛇齋餅種，鬼鬼祟祟。屌你諗起搞中票，屌你乜嘢有尊嚴啫？仲可能搞國民教育，係咪啊？學邊一個啊？嚇？學周永康好啊，一學江澤民好啊，啊！一學阿博一博阿波個仔博起來好啊，學你就係大官好啊！屌你乜國民教育，你乜共產黨以身作則啦！你班咁嘅撚樣。第二個問題。有咩辦法令香港啲西醫重新對流感，即係再認識翻咧流感，其實唔係佢哋諗嗰回事咧？冇辦法，我要獻身。嗱，而家你啲香港西醫聽緊住，你有新流感嚟香港，有人中撚咗招，你又 call 我國某人去，咁啊唔該你咧就吸啲流感咧就噴落我鼻嗰度，咁我自己醫撚俾你睇，你派俾個醫生。最撚係咁嘅啫，最撚簡單，唔撚使講撚多理論。講理論叫多撚餘嘅。嗱，有人中咗招瞓喺度啊嘛，咁你抽啲口水出嚟，咁啊梗係有料啦，冇料瞓喺度替死啊！咁你噴落我鼻度，即刻抽，即刻噴落嚟。嗱，咁你揾幾個醫生跟撚住我醫俾你睇。講唔撚多嘢，我哋解決問題，唔係真係講理論。啱啊，大貓。但係一樣嘢咧，記緊住，再要提啦。我嗰個萬金油方法咧，你啲人聽到咧，就麻煩你上網好，問朋友好，上個康富天地網咧，抄翻條方，掟俾你嗰啲親朋戚友，啊，包你啊死撚到最後嗰、那個。如果真係爆發咁撚犀利，就死撚到最後嗰、那個啊。你有機會幫啲人執屍啊！啊，即係猛烈到頂唔撚順咧，就你都會死，但就係你會最後嗰、那個。點解入嚟我你未我未中招已經有幾堂電閘攔撚咗你噶嘛？第一堂電閘嗰啲藥油嘅威力，第二堂電閘我兩個手摩擦嘅陰陽電嘅威力，第三堂電閘我諗半想到太陽月亮嗰種威力，屌你乜你嗰啲病毒喐一到我就切喺度奔走磨粉，唔好成日都咁輕易走去。你幾堂電閘噶嘛？你諗出嚟佢冇機會作怪咩？知唔知啊？啊！所以我哋早午晚都做噶，早午晚我做一次噶，我唔理佢有冇流感啊，平時冇我都做嘅，因為空間好多病毒，我理差你有冇流感啦。我早午晚一出門我吸一次，晏晝吸一次，夜晚瞓覺吸一次清腸。你都唔俾佢有機會有個空間俾佢繁殖啊嘛，佢而家好大鑊噶嘛，佢要十八小時後先至睇到個象徵啊嘛，睇到象徵已經太遲，你流鼻水已經嚟了啦。跟住屌你咳係嘛，已經係唔夠佢快啊！所以你預早咧未雨綢繆噶嘛，啱唔啱啊？你老母啲狗流啊！呢啲咁嘅垃圾醫生，屌你老母！佢問下你有冇二手買啊？坐緊低計條數咧，同你落藥落幾撚多，用撚埋你嗰嚿嘅遠收錢啱啱？佢係最撚叻嘅一班醫生計啲死數，跟住屌你咪有二手買嘅，無撚端端諗計開你冇得刀啊！收你老母十皮八皮啊！咁意咯，邊邊撚做醫生嚟啫？而家屌你老母，男撚嗱再挑戰你班唔家產嗱，禽流感我可以以身作則醫俾你睇，冇牌嘅，話更加冇牌挑戰你班撚樣。你湊下而家你嗰啲療養院有幾多瞓撚咗喺度中風起唔撚到身嘅？你揾十個人出嚟，你自己揀撚咗先，十件，你再揀五件出嚟，分撚開嚟醫我醫俾你睇。我嗌一個中醫傍撚住我得啦，我冇牌啊嘛，我唔撚攞得手啊嘛，我嗌一個求其有中醫嘅牌嘅人，我嗌個學生咪得咯，啊，我傍撚住教佢點樣醫，嗱，屌你乜挑戰你香港班醫生，嗱唔撚信咧，大家一齊鬥食嗰啲中東綜合症嘅病毒啊嗱，有得噶，屌你乜呢啲你又更加唔撚敢搏添啦，唔撚使你搏，我自己就係申請中毒，中呢個流感毒。你醫生安排找人做證人，我叫啲律師嚟做證人，簽撚埋生死狀，啊！我食撚完你嗰啲病毒死撚咗，唔撚關你事。屌你有乜唔撚識醫嘅一班撚樣，又唔撚學。佢一早叫佢 call 阿鍾南山落嚟啦。我記得中港時我俾咗條方佢搞撚咗一種噴劑嘅，噴撚咗個呼吸系統度啊，都有效嘅。佢代替咗萬金油咁嘅氣體。
第一個問題。嗱，咁有咩方法搞掂到大陸拐帶兒童嘅事咧？唉，呢個難啦，頭先牽涉問題太多。如果我叫咗冇有啲網友咧提供方法嘅，鋪咗一天羅地網啊！有好多人好踴躍講，幾好啊！大家年青人你又咁撚愛國，又話點乜打到共產黨咧都係愛國行為，你唔好撚講打到共產黨啦！唉，而家國家咁撚多問題，我俾一兩個方案你哋，你表現到啲方法出嚟先，可行性嘅先，真係做得到嘅先。我都係俾個鎮你都咁撚難搞啊！屌你咁啊！話成個國家買大都可以噶，集思廣益啊嘛！或者啲好方案咧，你一寫到好方案好嘅，我咪同你轉達去一啲有關部門咯。我仲有少少渠道，啊，中國人自己中國事咧自己處理啊嘛。第二個問題。嗱咁啊，身在咁啊，有網友咧，佢自己就喺海外，有親人去咗世啦，有啲咩可以做咧？不撚都唔使做，人死咗做咩？關你差事啊！唔安心啊！屌你係咪你死緊咗啊？都緊就一撚就有人唔開心咪戇鳩嘅，人緊要死噶嘛，唔使死啊！當然你可以用佢個名義咧捐少啲錢去嗰啲慈善機構，啊當佢做啲好事啊，希望佢加強佢嗰個善意嘅功德，佢收到就算噶啦，又唔好話搞啲燒衣紙燒成料又唔環保又嘥錢，係咪？你咪當地攞緊個慈善團體噶，我燒捐咗啲錢，乜水嗱，我為你捐咗啲錢嘅，而家我發咗張紙，將呢個行為咧回向俾你，我哋相識一場。係咁啊 ，Dota， 咁呢招對自殺嘅人有冇用？自殺咧就麻煩啲啦，又唔同嘅。自殺唔同。如果自殺咧，佢要識一啲特別嘅人啦，好似我哋呢類咁嘅人，佢要有方法，因為佢有好多怨氣啊。有很多怨氣化不了的，他那個要特殊的方法，最好他走來找我咯，啲親人，我俾啲方法佢點樣化咗佢。呢啲就要有特另類嘅另類嘅另類嘅，就係自殺嘅人比較另類嘅另類嘅，因為佢唔想死，又要搞到逼撚到自己死。但如果佢為情自殺又唔同喎。點解又唔同咧？因為世間咧好奇怪嘅，佢嗰個愛情咧個力最大嘅。打仗啊，冇飯食過，冚家餐都唔想死嘅。你將佢兩個愛人掹撚開咧，兩個攬撚住傷情嘅、燒炭嘅，咁撚冚家餐嘅，即係嗰種力好大嘅。嗰個又要另類處理，即係要睇佢為乜嘢事自殺先。有啲人個心靈虛弱咧，好易死咁啊。有啲咧無撚殘殘咧，食拍忽得食得多滯，都會窗口撞門口跳撚咗落樓㗎。我啲死到糊裏糊塗啫，咁但係有仔啊，拍過咗龍佢都死㗎。因為而家個社會啲教育咧係冇訓練人哋嘅心靈㗎嘛，個心力唔夠啊，即係個魄力唔夠，一撞少啲衝擊咧就好似好薄皮啊個人，好自卑感重啊，咁好似覺得生無可戀咁。第二個問題。嗱咁啊，脫髮同埋面上面有瘌，有冇方法解決咧？哇！點解涉及我哋要賣我哋啲產品咯喎？賣藥？係啊！上次啱啱出咗啲對甩髮咧有幫助，我而家仲試緊。佢哋喺嗰邊係試驗成功嘅，有咗報告啊！因為瑞士好嚴格嘅，大家可以上網 search 瑞士個醫藥局嘅制度咧。佢試過出嚟咧，俾我都係應該要接受，但我都穩陣，我自己要試緊。但大家如果有嘅可以嚟試下嘅，我哋有啲試驗品就揾下方太。另外咧，就疤咧，一般嚟講難搞嘅，特別有。但最近有兩個網友話俾我聽，有啲人喺美國都嚟同我哋訂購，佢又送咗支俾佢朋友，就將以前佢嗰啲暗瘡嗰啲疤痕啊，幾廿歲咧都消咗喎。我真係唔知咁好喎。好細支嘅啫，白色嘅，有瑞士嘅。哇！咁呢啲俾啲貓搲出嚟嗰啲咧。係啊，咁你哋可以去揾阿方太問下睇有冇貨，因為我都唔多嘅。哦。因為佢瑞士佢嗰個大公司咧，成日俾新嘢我試噶嘛，咁我攞咗啲嚟試咯，咁啊有貨喺度嘅。但嗰啲係我對佢哋有啲信念嘅，即係對瑞士嗰個產品。產品有。但嗰個啲。年輕嗰啲暗瘡留低嘅疤印，佢而家幾廿歲都散咗。
咁勁。呢、這個好神奇，我今晚都開始要查睇有啲咩散品啲先。嗯。係啊，我而家冇查嗰種噶嘛，我淨係嗰時佢俾低啲我做試驗品俾人啫嘛，大公司。我哋都有辦公室。有冇問題？我問題問咗啦，咁而家一百啦，有冇獎遊戲嗰啲答案啊？有獎遊戲冇，而家咪搞咗啲佢哋問嗰啲。冇問題。提供嗰啲點樣解決嗰啲怪大問題咯？但今晚我哋鬆財花水咧節目幾好嘅，有個俄羅斯嘅歌手啊，好多個俄羅斯歌手，主要係俄羅斯歌手，同埋我哋嗰個歌唱組合咧，你聽一個唔同嘅版本，就唔係咁悶啦，淨係奧運嗰個小朋友個女女仔唱。今晚你聽到一啲中國嗰啲成功嘅婦女啊，喺嗰個新春晚會度唱嗰首歌《唱祖國》，嗰個 melody 係好聽嘅。你中國人呢啲歌應該聽下嘅，你對自己國家嘅感情應該值得聽下嘅。如果你拎個國家咁大嚟揾問題咧，就真係係咁要揾一千幾百個。你拎一個共產黨，你要批評佢一定有問題。咁但都有啲好嘢做到噶嘛。我哋點解唔公道啲咧？佢令到中國人喺世界上而家真係叫做企得穩只腳啊嘛！啲鬼佬都嚟周嚟敲我哋門口啦，係嘛？咁你就見香港個政治，大家要望遠啲，你都要考慮下佢嗰個領導層，佢係為個國家歷史嘅。而家啱啱轉緊型啫嘛，但係好多千瘡百孔噶嘛，危機重重噶。有美國佬佢哋設計曬啲經濟遊戲，你諗下正話點解特別要讀咁多資料出嚟咧？就我哋中撚咗人招啊已經，原來有嗰幾萬億儲備咧一對沖冇撚咗，仲要倒揸人成萬億美金啊！知唔知啊？咁咪使乜要同人租飛機咧？租飛機為咗百釐幾息，我有咁多儲備，我不如買啦，唔撚使擘大眼蝕錢啦。呢啲係問號點解咧？所以今晚點解要讀咁詳細資料俾啲網友聽咧？係嘛？國家而家係一個廿世紀大轉型嘅潮流，啊，周圍都會妒忌你嘅，又驚你，佢哋又想做同中國做生意，但佢又驚噶嘛。但係想揾你老襯多啲喎。咁你冇得還揾老襯嘅，做生意啊，大家鬥技術高低嘅啫，啱唔啱啊？如果你將啲產品做得好嘅，自己就嚟同你捧你場噶啦，但係而家中國就喺呢方面嘅商德唔夠啊嘛，嗰度攞你命啊嘛，偷工減料，點解又冇商德？係咪先？搞到亂撚曬龍。但要努力嘅，我哋國家建設尚未成功，朋友仍需努力啊！我哋整個口號出嚟今日，好下個星期再見。下星期見。